總幹事邱榮光博士咧，同我哋講解下嘅。歡迎晒邱博士，你好。你好，邱博士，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鳳園蝴蝶保育區對於保育生態有幾咁重要咧？好緊要啊！我哋守護住香港嘅蝴蝶啦，因為香港有200幾種嘅蝴蝶，而90%嘅品種咧都曾經喺鳳園出現過嘅。咁所以我哋喺鳳園咧會種植好多嘅植物啦，好多唔同嘅嘢去令到啲蝴蝶繼續喺度衍生啦。例如有3個嘅角度去睇咧，一個咧就地理嘅角度，因為鳳園係一個山谷位，風比較細一啲啦，有好多嘅河流，有水氣啦，咁變咗啲蝴蝶咧可以喺度有嘢食。有嘢玩，又可以衍生下一代，咁所以咧佢哋都喺度聚居。咁另外咧，我哋都有個風水林，即係話好耐嘅時間咧，啲樹木都喺度生長，咁所以變咗佢哋一路都有一個好穩定嘅生態，同埋好多以前人喺度種植嘅蔬菜啊、果類咧，啲植物啱我哋人用啦，亦都啱蝴蝶用嘅。咁所以啲蝴蝶咧就揾到佢哋好開心嘅屋企喺度啦。咁其實鳳園喺未有人工智能系統之前咧，係點樣辨識蝴蝶嘅品種嘅咧？嗱，咁呢個咧又要教我哋嘅朋友去學啦。例如我哋喺學生嗰度咧，無論係大學啦、中學啦、小學啦，我哋都有開一啲嘅班別，等佢哋嚟學習點樣認識啲蝴蝶嘅。咁因為啲蝴蝶咧就都幾難認嘅，有啲咧就甚至乎濕季啊同旱季嘅樣都唔同嘅喎。咁男仔女仔又唔同嘅喎。咁所以咧都我哋教完佢之後咧都要考核㗎，考下佢認得幾多種蝴蝶咧，我哋先俾佢合格㗎。係咯，蝴蝶有咁多個品種，即係要記得晒咧都唔容易啊嚇。咁但係引入咗呢個人工智能系統去到辨識蝴蝶嘅品種之後咧，又點樣可以幫到保育咧？嗱，咁而家嚟講咧，都係靠人嘅知識去認蝴蝶啦。咁我哋咧就會透過呢個 AI 去，其實我哋要訓練個 AI 咧睇好多張嘅蝴蝶嘅相，等佢認得蝴蝶之後咧，咁就可以知道啲蝴蝶係咩品種。咁我哋會影埋咧佢哋喺咩嘅環境咧，例如啲咩嘅生物啊、咩嘅氣候啊、濕度啊等等咧。咁我哋一次過咧就可以做個分析，咁知道點樣嘅環境咧係最適合佢哋生長。咁喺我哋嘅保育角度嚟講咧，就能夠更有效咁嚟到保育我哋嘅蝴蝶啦。即係將好多嘅資料咧整合埋，咁啊等大家咧就方便一啲去到了解。冇錯啦，特別係佢邊度出現過，我哋都可以知道啦。咁其實呢個系統咧，實際操作起上嚟咧係點樣用嘅咧？嗱，而家嚟講咧，我哋靠肉眼去辨識啦。咁但係如果將來啲朋友影到一啲嘅蝴蝶嘅相，咁可以上傳到我哋嘅系統咧。咁我哋嘅系統咧就會講俾你聽，呢個係咩物種嘅蝴蝶，仲有啲咩有趣嘅知識啊資料，咁佢都可以知得到啦。咁當然呢一個嘅過程咧，我哋要訓練個系統，就好似訓練小朋友咁，一路等佢認識多一啲啦。咁而家呢個系統嘅應用情況又係點咧？咁啊，邱博士，你又覺得呢個系統有冇地方咧可以再改進一下咧？嗱，我哋都要試一試啲人工智能得唔得啦。咁所以我哋就試咗10個物種先，咁啊發覺佢認得嘅物種咧都好準確下喎。咁所以我哋跟住咧就會教個系統咧去認240幾種蝴蝶添。咁我哋希望2年嘅時間到啦，就可以訓練到佢睇到呢啲嘅蝴蝶，分析到係咩物種，亦都可以睇埋喺邊度出現嗰啲嘅咩嘅物種咧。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同公眾咧多啲嚟到去溝通，等大家都可以用到呢一個系統啦。係，等個 AI 學多啲嘢係嘛？係啦。嗱，呢個人工智能系統真係好好啦，但係其實而家咧蝴蝶園仲有啲咩嘅措施咧係幫緊保育呢個工作嘅咧？嗱，我哋一直咧都有做好多嘅教育嘅工作，好多外展嘅工作，就特別咧亦都有喺外邊咧會建造一啲嘅蝴蝶花園，即係除咗嚟鳳園之外咧，你亦都可以喺你嘅學校啊、組織啊，甚至乎一啲商場建造啲蝴蝶花園。咁啲蝴蝶咧可以由 A 飛去 B 啦，B 飛去 C 啦。咁我哋香港就慢慢成為一個蝴蝶嘅城市㗎啦。咁啊，你哋嘅活動咧都有好多元化啦。其實當中點樣去到提高翻市民嗰個保護自然嗰個意識咧？嗱，我哋透過好多嘅工作坊啦，好多嘅外展啦，譬如我哋去外邊做好多嘅展覽啦，甚至乎我哋喺譬如一啲花鳥蟲魚展啊、香港嘅花展啊，咁我哋都會透過一啲唔同嘅地方嚟到去等外邊嘅人多啲認識我哋咁珍貴嘅蝴蝶。當然啦，今日嘅節目啦，同埋好多嘅即係 social media 啊，咁我哋都會用呢啲嘅方法咧，更加令大眾知道我哋香港有咁珍貴嘅蝴蝶，我哋咁珍貴嘅珍寶，大家可以一齊去欣賞，同埋一齊去保育佢咯。
多謝晒邱博士。咁我相信咧，你哋嘅工作咧，真係非常之不遺餘力啊，為到環保咧，即係出咗好多嘅力量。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即係收到你哋嘅信息，去到好好保育啦。咁同埋我相信咧，你哋有咗呢一個嘅人工智能系統之後咧，對於保育嘅工作咧，亦都更加之有效，美化到周圍嘅環境嘅。嗱，講到美化咧，土瓜灣基本污水處理廠改造工程咧，同樣都美化到附近嘅地方嘅。以下落嚟嘅環節，為人民服務咧，一齊帶大家去到土瓜灣睇下呢個新嘅打卡空間啦。